大家好，我係 D 啊，今日帶大家嚟咧開箱咧柏龍嘅樂園。究竟柏龍嘅樂園咧究竟有幾靚？哇！原來柏龍都有熊貓啊，估你唔到啊！其實柏龍咧就佢係喺錦上路嘅地鐵站頂啦，佢嘅賣點就係佢嘅無敵樂園。咁大家見到啦，咁啊其實佢咧用咗水嘅元素啊，貫穿咗成個樂園，所以堪稱係我估新界成個新界或者係九龍最靚嘅樂園咧，或者香港最靚樂園咧，都不為過嘅。入到嚟係好舒服，就空間感係好充足嘅，同埋小朋友玩嘅地方啦。超級大，同埋啲設計都幾靚。咁啲位置其實都寬敞舒適啊，見到。入到嚟有少少似去咗水上樂園嘅 feel。個樂園啲花花草草咧，顏色係好鮮豔。都靜啊！呢邊個樂園係入到嚟係有個度假 feel 嘅感覺，即係唔會好似市區咁樣好繁忙。我哋去到主菜泳池嗰邊啊，其實見到佢係將一個內湖啦，同埋泳池啦，將成個樂園貫穿咗嘅。上路嘅地鐵站啦，咁主會所就喺前邊嘅，真係好舒服啊！呢度。到嚟咧就有種係真係叉電嘅感覺啦。見到啲花花草草真係好靚。期待夏天。夏天再過嚟嘅時候，呢度如果係全部都係有人游水啊，有人行緊嘅時間係點樣啊？呢個就係個泳池，可以望多次大家。見到後邊咧未拆棚嗰啲咧，就係第3期嘅，係未賣嘅。咁見到會所啦，咁重翻第2期、第1期，各位望翻過去，見到係超級闊啊，好舒服啊，真係。好啦，今日帶大家嚟睇住咁多先，有時間咧再同大家睇睇柏龍周邊嘅配套啊。好啦，覺得拍得好有用嘅朋友仔，記得咧就 subscribe 我 channel 俾個 like。好，多謝晒，拜拜。